喺馬來西亞咧就好多標榜住港式口味嘅茶餐廳喎。咁邊啲先係叫正宗？嗱，邊啲係香港人開嘅咧？邊間我哋去完又會再去嘅呢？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幾間香港人會回頭嘅港式茶餐廳。首先，我哋就嚟到今日甲洞嘅文記冰室。冇錯。點解嚟到呢間？其實好食嘅啊！因為佢係近我屋企。茶餐廳咧有咁多嘢賣咧，唔可能樣嘢都好食嘅嚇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只係介紹我哋好食有港式口味嘅港式口味嘅嘢嚇。咁啊唔好食嘅嘢咧，我哋今日咧唔講嘅，因為大家香港人咧，我哋要厚得一啲啊，因為我驚俾人尋仇。嗱，首先呢張麻雀台就已經贏咗啦，甩下隻牌先。咁咧呢一間文記咧，今日間咧都有少少故事嘅喎。係，過嚟聽下。呢一個文記咧就係黃先生嘅開嘅。不過黃先生係香港人啦。咁係叫阿文啊？其實唔係嘅喎，但我冇問過點解叫文記，佢係半途出家。其實佢間時唔係做茶餐廳，但係佢而家咧可以喺廚房度炒嘢出嚟，係即係似模似樣。本身係應該有少少有天分嘅，係嘛？同埋你要有熱誠先得嘅。我哋今日就揀幾樣嘢出嚟啦，係嘛？我哋首先嘆下杯奶茶先。哦，係啊，奶茶嚟啦！望落係滑我咧而家就戒緊糖。嗱，望落去個色水咧係得嘅，外貌係滿分嘅，因為咧佢係用咗呢個黑白奶杯，冇死嘅呢個。咁港式奶茶咧一定要用呢一啲厚身杯嘅，因為咧佢厚身杯咧佢可以傳熱啊，保住個溫度。滑嗎？滑嘅。滑就嗌嘢食噶咯喎，要試下佢嘅三文治，一個小炒同埋西多士啊 ，OK？ 想叫你餐蛋治正，我就中意呢啲啊，肥肥嘅。香港人就好中意食係啊，三文治嘅。硬係一定要做到咁樣㗎。咁咧，何謂一個好嘅一個三文治咧？嗱，餐蛋治我嚟講，第一咧，我哋咧通常麵包有兩種嘅，一種係唔烘底，一種係烘底。咁但係咧，如果麵包靚嘅咧，通常都係唔烘底。係啊，係嘛？就食到佢嗰個麵包嘅原味啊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問咗個麵包新唔新鮮，我先決定烘唔烘底。餐蛋治咧，個餐肉最緊要夠厚，太薄咧唔過癮嘅喎。我中意咧，佢哋會落啲牛油喺啲蛋度㗎，好香㗎。呢度馬來西亞人中唔中意食三文治嘅咧？我唔知興唔興㗎？唔多人食㗎。唔興㗎。馬來西亞喺馬來西亞做茶餐廳咧，通常咧都係做飯啊、粉啊、麵咧比較好啲啊。你做啲三文治啊、通粉咧，通常都係少人食嘅。試招排骨河，兜亂先。試招排骨河咧，我哋有兩種叫法嘅喎。點樣叫法？要兜亂咯。兜亂同唔兜亂咯。自己兜同人哋兜係嘛？係啦。我落咗好多薑喎呢個。可唔可以啊 ？OK 嘛？係真係有少少香港河粉喎。呢度咧，嗰度要落辣椒油啊？係啦，呢度咧佢嘅炒嘢咧係做得幾出色嘅，有個香港人喺度咧，有把香港嘴喺度咧。你始終你都係你啲細細個食到嘅味道咧，你就算走咗，你都執翻正佢嘛。而家興埋嚿雪糕㗎。一口喎，嗰啲雪緊，係真係太大。第二站我哋嚟到半山巴嘅德哥魚蛋飯。我發覺咧，香港人真係好中意打麻將。
咦？邊台一模一樣喎？又係麻雀台其實你已經嚟㗎啦。轉咗場㗎啦。係啊。嗱，講起德哥咧，其實咧佢都算係即係馬來西亞開茶餐廳嘅始祖啊，都算係即係第一代啊。其實之前佢有間叫港飲港食咧，就係撈一，據聞咧係會再重開嘅。馬師傅咧，佢都話差唔多。籌備中。我好期待啊！而家係啦，咁今日佢唔喺度啦。嚟到呢個魚蛋粉，梗係要嗌魚蛋雙丸啊，好墨魚丸，佢嘅墨魚丸都係好出色嘅。同埋紫菜。紫菜雙丸紫菜㗎，湯，係啊，好。跟住再一個必吃嘅乾炒牛河，我覺得佢係馬來西亞做一個港式乾炒牛河咧，佢唔係第一都應該係第二嘅。我嚟試下啦。試下。紫菜啊，呢度好少有㗎。其實香港就紫菜墨魚丸河四寶，就係紫菜四寶河。係啦，嗱呢度咧講明德哥魚蛋粉，梗係食魚蛋粉啦。好。不過陣間我哋食佢個粉咧，亦都係好滑嘅。咁另外一個好出色嘅咧，除咗魚蛋之外咧，就係佢嘅墨魚。墨魚丸。佢自己做嘅潮州辣椒油。係啊，我見到好似樣。彈牙，個煮就好正。魚蛋。咁點解既然佢叫得做德哥魚蛋粉，佢梗係對佢嘅魚蛋好有信心啦。咁個魚蛋又係自己打嘅。彈牙。同埋係有魚味。講明乾炒牛河，梗係試牛肉啦。當啲師傅唔識切錯紋，或者佢拉油唔識拉咧，佢就唔好食噶啦。就錯晒啦。係啦。喂，呢個靚啊！我望落都靚，好香喎。有啲咧就攞啲梳打粉咧，辣到嗰啲牛肉咧冇晒味嘅。淋晒。淋晒。佢呢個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有口感。唔知佢有冇下一個，但係咧佢係絕對仍然保留到嗰個牛肉嗰個肉嗰個質感。我要食少少河粉，因為我係好中意炒一啲芽菜同埋啲葱咧，咁樣炒多咁樣，好正。佢嘅乾炒牛河真係算好正宗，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好食。講是非最好去邊度講？梗係講是講非啦。食咩我哋？我哋講下少少是非先啦，不如趁人少少㗎嘛。呢度老闆娘係香港人嚟嘅。梗係知啦，但係聽聞佢都嚟咗好多年㗎咯喎。有10幾年咯。都有係啊，有10幾年咯。睇到咧，其實佢都係其中一間慢慢開始演變緊嘅茶餐廳。佢而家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好似變咗做小菜廳咁啊。小菜廳咁，但係個選擇就唔算話好多。如果茶餐廳嚟講啊，茶餐廳嘢嚟講，不過咧佢有幾樣嘢佢都做得幾出色嘅。呢個咧係魚香茄子炆米，我好中意食魚香茄子。其實我覺得咧係好食過鴨絲。唔係，而家呢度好興咧嗰種係扣肉啊，但係其實嗰啲扣肉炆米咧好多都係罐頭扣肉。跟住佢仲攞罐頭嗰啲汁倒埋落去咁樣去炆，就變成佢個餐廳嘅特色。即係我覺得，我寧願食呢啲咯，即係起碼叫做真材實料啊嘛。辣到手啊！真係㗎？係啊，真係。我中意食洋葱先啊，洋葱係入晒味啊嘛，係嘛？哇！呢個小菜真係好正。即係做粵菜港式師傅咧，佢哋先會用啫呢個名字，就係講緊啫。我哋上次都講過嚇。雞好啊！鹹魚腳炒飯，好香嘅鹹魚味，乾身一粒粒嘅，佢每一嚿嚿炒得唔錯呢個。呢啲就真係即係香港茶餐廳嘅一啲經典嘢啊，仲有啲好經典嘅。係啊。不過咧，而家呢度好少有。第一就係男人的浪漫豆腐火腩飯。知唔知點解叫男人的浪漫？唔知。因為咧嗰陣時咧，好多嗰啲
地盤佬咧，地盤佬你知啦，耍大尺環，即係唔着衫，好大隻噶嘛。咁啊佢咧，唔係通常都肥佬。通常咧都係食豆腐火腩飯。豆腐火腩飯咧就唔算貴，有啲汁咁樣咧，跟住咧啲同埋啲嗰啲火腩啊，即係燒肉啊嘛，有啲肥膏咁樣，隔嘅燒肉嚟噶嘛。因為佢隔咗夜，所以佢又再煮嗰個汁煮翻佢，咁咪好食咯。即係香口啲咯，又。係啦。嗱，嗰陣就叫男人的浪漫。男人的浪漫，仲有一隻。但我就係知呢個正啲喎。情人節如果大家唔係去食西餐，去食茶餐廳嘅咧，就可以食 Show Me Your Love， 呢度都係好少有食嘅。第4站，我哋嚟到 SS2 一個香港人經營嘅連鎖快餐店，而佢嘅偶像好明顯係大家樂。香港大家樂嘅經營模式，呢個叫大姨媽嫁女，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啊？節瓜蝦米粉絲煲嘅喎。係啦，據聞咧，以前咧大姨媽有好多個女嘅，咁咧佢阿大姨媽嫁女咧就係好 easy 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節瓜蝦米粉絲煲咧係一個非常 easy 嘅菜。鐵板燒咧真唔係咩茶餐廳都有，真係好少啊！你呢度食鐵板會去邊啊？鐵板啊！我去嗰啲馬來西亞式嘅西餐咯，唐人西餐。OK， 整嚿切嚿嚟試下。好啊！試下。好嚟呢個，真係咧。我哋細個我好懷念啊！我哋細個咧就係即係鐵板咧就係哇！我覺得老豆老母帶我哋食鐵板，我係生日先有得去嘅，明唔明啊？係咪啊？個汁非常之港式，好港式黑椒汁。全部薯條喎，全部都係薯條。呢個成包麥當勞薯條又多啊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好食嘅麥當勞薯條喎呢個。呢一個咧連埋個酥皮湯咧係20.9，呢度仲有塊火腿味。你唔好漏咗佢喎。係喎。啊，你可以一陣間試下。芝士。哇，好 heavy 啊！超級 heavy。佢係一個芝士汁啦，佢唔係話咁重，佢有少少係忌廉芝士汁。哦。其實有少少忌廉味。一丁得唔得？我覺得主要係個一丁咯。佢而家咧，其實馬來西亞咧用親嗰啲一丁咧，全部都係印尼版咧，同以前嗰隻新加坡版咧或者香港版咧，都係爭啲嘅啲口感。望就好似 OK 嘅。奶油豬。哇，脆到！呢個奶油豬似啊，似香港脆華嗰種喎，有少少。但係佢係圓形嘅喎，脆華圓形咁咩？應該係圓形㗎。你好耐冇翻香港係咪？我好耐冇脆華。你而家變咗個大馬人喎。唔係啊，脆華執得幾多間啦已經，買少見少嘅脆華已經。唔憂做。哇！係啊，唔係啊。OK，香唔香？好係啊。個牛油香唔香？混醬腸粉。嗱，我試下先。我中意呢啲圓碌碌腸粉。呢啲咧係香港 style 嘅腸粉，不過咧，佢味道係好嘅，佢個腸粉個口感咧都係好嘅，會唔會太腍？咁咧，但係我唔中意佢咧，同我揀落晒醬，因為有啲人咧中意落多啲豉油噶嘛，有啲人中意落多啲麻醬，有啲人中意落多啲辣醬，我中意甜醬，有啲人落甜醬，所以其實應該自己落，嗬。係喎。講真，本地嚟講，佢係我中意喎，個味道係好接近。佢個腸粉好煙韌啊。係啊。你覺得呢個大馬版嘅大家樂點啊？我覺得好抵食咯，嗰啲嘢。好抵食㗎。係真係就尤其是減價戰後。同埋我覺得佢嘅香港味係做得到。佢呢個老細，香港人老細咧，其實舊陣時咧，佢就係呢個香港仔車仔麵老細。我都有食過嘅車仔。跟住咧，佢係轉咗型，咁我覺得呢間係可以嘅，啲味道其實係都幾正宗。回頭率高。喂，下一站。有。係最尾一站，最尾一站。下一站我哋去 Uptown。
今日嚟到我哋最後嘅一站，係金記啊。其實佢咧係以前喺香港筲箕灣就有一個伯伯咧經營嘅。係。咁後來咧就因為佢都老啦，冇人接手啦，咁啊唔做啦。咁啊有一個客仔咧，後生仔咧就接咗。咁接咗之後咧，重新包裝咧就變咗係一路開分店喎。其實咧呢一間咧都係一間 joint venture 嚟嘅，唯一一間冇香港人老細。佢個老細咧一個 uncle 嚟嘅，咁但係點解佢又 keep 得到個味道？佢咧原來咧就係喺中國咧有開呢個工廠咧，就係去做嗰啲茶餐廳嘅醬料工廠，就批翻俾香港嘅茶餐廳。咁所以咧，譬如呢啲嘅咖喱醬啊，嗰啲嘅羅宋湯啊，其實好多嗰個 paste 啊，有嗰啲港式味嘅，都喺嗰邊做。呢個咧，我哋香港咧就叫馬來咖喱，但係呢度唔係。但係嚟到馬來咧，我哋又食唔翻呢隻咖喱喎。港式咖喱係啊，好得意。我又戒緊 carbs，就今日係咁食飯，真係大鑊。你話2月以後開始戒，但係冇停過，係咁食。馬來西亞啲飯咧，我唔知點解喎。我哋香港叫一份咖喱雞飯啊，個飯起碼double2個碗，起碼2碗啊。但係呢度咧就冇喎。好正啊！佢個薯仔同個洋葱咧，好正啊！香港味。原味羅宋湯嗱，喺香港人咧茶餐廳咧，梗係通常食啲嘢，梗係跟個湯嘅好多時。跟 set 嘅。跟 set 嘅。So far 嚟講，馬來西亞最近港式味道嘅羅宋湯，呢個咧係有牛肉嘅。唔食牛嘅人咧就唔好飲呢個湯。點解介紹咗咁耐？香港嘅點解冇呢個焗豬扒飯嘅？梗係有啦！焗豬扒飯就喺後邊啦。嗱，正式嘅焗豬扒飯咧就係咁嘅，上面係塊豬扒，下邊咧係炒底，即係用雞蛋炒飯炒底，跟住咧最上面咧就係呢個芝士、番茄汁、蘑菇，好香啊！芝士好香。其實食焗豬扒飯咧，你睇條絲都知道。食焗豬扒飯咧，最主要都唔係食佢嘅豬扒，係食佢嗰個帶咗汁、帶咗 cheese 嗰個飯。係。有蛋底嘅炒飯真係唔同啲。佢豬扒個處理都好。夠腍。呢啲真係兒時回憶翻晒嚟啊！其實呢啲嘅兒時回憶咧，唔係喺茶餐廳度俾我嘅，我係喺 Pizza Hut 嗰度。嚇？Pizza？我唔記得啦，我覺得係 Pizza Hut 首創㗎啦。呢一個叫咩咧？呢個叫黑牛。呢個係白雪公主。因為由細到大都想做發夢。呢個係 Coke 加 chocolate ice cream，呢個係 Sprite 加 Seven Up， 以前我飲 Seven Up。仲有隻咧叫傻炮 Pink Panther。哦，擺士多啤梨雪糕。Sprite 加 strawberry。煮咗咁多嘢之後，飲呢啲真係好正，好舒服。今日咧食咗咁多間咧，其實咧今日介紹咗，其實都係介紹咗5間啫。5間咧由香港人經營嘅茶餐廳。咁啲嘢食啱唔啱你食我就唔知。我哋食得嘅都係啱我哋食。不過我哋作為一個香港人，可以夠膽講嘅就係個味道係好似或者係甚至乎一樣嘅。但係我發覺呢度嘅人未必係中意食港式嗰個味道㗎。係啊，即係頭先。即係你會覺得好淡嘅，通常都，因為呢度比較濃味啊，所以我唔知咧，你可以試下咯。我哋食過嘅嘢都可以 comment 下，試完話俾我哋知啊。你去茶餐廳嘅時候，你會叫咩食咧？你會食咩咧？係啦。你會覺得乜嘢先至係港式嘅味道咧？同埋有啲乜嘢你係永遠去茶餐廳都唔會叫嘅咧？係啦。我哋可以開個 topic 講下呢個。係啦，不妨喺下面留言俾我哋。冇錯。好，今集內容到此為止，下次我哋介紹咩咧？記得繼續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Bye。